大家好，我係 TX6430，今日翻嚟同大家介紹呢個城巴嘅2026馬年嘅生肖馬年生肖巴士嘅城巴 MMC 啦，咁我就今日喺銅鑼灣嘅 National Shuttle 度買嘅，係啦，咁我就都係因為今年就到咗我嘅生肖，就嚟到我嘅生肖，咁就當然要買翻架生肖巴士啦，同埋都好少我可以咁樣買一手嘅新車翻嚟，通常都係通常都買二手啦，同埋而且亦都係城巴啦，係都少買平時都少買城巴，咁就個盒就呢度有2026同埋馬嘅圖案啦，跟住側邊都有啲應該唔知係咪風車定咩啦，即係有啲圓形嘅圖案喺度，同埋車頂呢度寫住財馬奔騰2026迎喜富貴啦，咁樣佢就個盒都係黃色同紫色為主，跟住佢跟住後邊就咁樣啦，就有就寫住城巴啦，就城巴，同埋今年係馬年，同埋馬年，咁跟住又寫住跑馬地1號，就係去跑馬地嘅1號啦。跟住右邊就係呢度就係右邊啦，因為佢都係通過去俾大家睇到左右邊嘅車身，跟住盒裏邊都有啲鉗可以開埋俾大家睇下先，同埋佢係啦，咁佢裏邊都有個馬字喺度啦，跟住前邊呢度係啦，跟住後邊我唔清楚，因為後邊未開，我後邊都一樣都係有個馬字喺度係啦，咁我依家就開咗個紙盒出嚟俾大家睇下先。係啦，咁開咗出嚟，咁佢裏邊係有證書喺度啦，證書就有城巴嘅標誌同埋2026啦。係啦，咁依家搣咗出嚟先。搣咗出嚟啦，咁張證書後面就係咁樣啦，都係限量生產嘅城巴 MMC，咁佢呢架係限量，咁佢就係限量700部嘅，呢架係第246架嚟啦，咁就都靚 number 啦，係啦246，就係咁樣啦，張證書就係咁樣，咁我依家我就先擺翻張證書落去啦，咁依家開咗佢，開埋個膠盒俾大家睇先。開咗可以睇到架車啦，咁架車佢就係黃色，係配以高貴嘅黃紫漸變色啦，係啦，佢前面係黃色，後面係紫紅色啦，咁佢都係有2026啦，同埋城巴標誌上今次就寫住呢個漢斯集團香港上市公司啦，跟住54HK。跟住整咗啲開門掣喺度，同埋寫住財馬奔騰迎喜富貴，同埋有隻馬嘅圖案喺度啦。係有隻馬啦，跟住車尾就車尾都係咁樣啦。車尾都係全紫色為主。咁呢架就係車尾標就係51345，冇記錯嘅話就本身都係城巴嘅，只不過係中間係曾經轉讓過俾新巴啦，直至到新巴結束專營權之後就再歸翻俾城巴，但係就車輛編號我唔係好記得。如果有觀眾知道嘅話，可唔可以喺留言嗰度話翻俾我聽，係原本啦，即係話俾我聽係原本邊架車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。咁佢車尾就有隻馬喺度，同埋啲口號亦都有城巴同埋。城巴同埋唔知係咪漢斯集團啦，跟住仲有個請讓巴士嘅貼紙嘅，係啦，跟住到右邊都一樣啦，都係紫紅色同埋黃色啦，係啦，等陣先。好，繼續，唔好意思啊，跟住都係一樣啦，有城巴同埋漢斯，都係有城巴同漢斯同埋漢斯集團喺度啦，咁佢右邊就係咁樣，跟住梯位嗰度梯位就都係以十字形嘅廣告咁樣啦，就有隻
馬喺度，同埋亦都有啲字有口號同2026年啦，係啦，跟住車頭都係一樣嘅，咁就路線喺個去1號嘅跑馬地，去1號嘅跑馬地，車牌個 SN9378，同埋佢係可以載一張輪椅啫，只係跟住我依家就可以俾大家睇下裏邊係點樣啦。好啦，係啦，咁裏邊我由上層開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上層就咁樣啦，就每張凳都做咗啲花紋，即係啲花紋嗰啲喺度啦。佢就係跟真車咁樣整，跟住車廂裏邊就睇電視就寫住緊急，睇電箱寫住緊急扶手，跟住報站機嗰度唔知佢寫住咩啊？報站機都係有城巴嘅標誌，跟住車廂裏邊就係啦，唔知大家哋我縮翻齊啲先。車廂裏邊冇咩特別啦，係啦，呢邊睇就冇咩特別，跟住就到下層先，下層就都做到啲，佢又做到8達通機啦，但係就好似寫住暫停服務，同埋有部電子支付嘅機器啦，就係俾你就可能俾你用 WeChat 啊或者支付寶就用嗰部2乘碼嗰部機啦，跟住呢度就有啲閉路電視嘅貼紙同埋。圓形嗰張唔知咩嚟啊？唔知係咪 WiFi 定係唔知啊？似係 WiFi 啦，跟住裏邊都有啲貼紙喺裏邊咧，又係緊急扶手啊，即係總之車廂嗰啲提示貼紙啦，同埋話上層唔企得啊嗰啲啦。跟住左邊係啦，左邊睇住咁多先，因為有俾嘢遮住咗，即係遮住咗我睇唔到。跟住已經就到右邊啦。右邊上層就咁樣啦，都做到啲扶手嘅嘢出嚟啦，都係啲扶手都係報站機都有車裏編號喺度，跟住到司機位啦，司機位都做到啲標板嗰啲同埋前箱出嚟啦，仲有啲掣嗰啲喺度係啦，跟住到左邊睇喺右邊睇裏邊。右邊去睇裏邊就都冇咩特別啦，都做到都係一樣啦，都係整到啲扶手嗰啲出嚟啦，同埋呢度又寫住緊急出口，同埋話咩太平門掣不可亂動嗰啲啦。咁就左邊度再睇多次先睇邊。呢度開始睇下先。對焦先，對老焦都係寫住話咩應該都係請緊間扶手啊，行車時跟住話嚴禁與車長談話請勿超越黃線嗰啲啦，應該係跟住裏邊跟住亦都同埋佢呢度亦都整咗一個電視機出嚟，就係即係啲。電子資訊屏嗰啲啦，咁佢架車就係咁樣做得咁 detail，咁我而家就順便插埋螺絲試下個車先。好啦，咁我就開咗架車出嚟，咁依家試下個車先。我懷疑好似個車轆揸啲，我唔知係咪啲車轆好實，好實，跟住個轆又左前轆又好似凹咗入去，唔知係咪爭啲係啦，因為我話費事拆車同埋。係啦，有少少係咯，冇法啦。我再碌翻順佢先，架車係揸啲啦。嗰個即係佢暢順嗰個程度係即係揸啲。我唔係話又唔係話唔可以接受嘅係啦。咁今次段片就介紹嚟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亦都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希望新一年可以行大運同埋開開心心啦，咁就段片亦都嚟到呢度係咁先。